做好咧？我妹妹救咗我一定要去救佢啊！喺度休息下先，一陣再走。我妹妹，我嚟救你啦！你咧？佢瞓咗啦。我依家個袋啲俾揀咗先啦。點解你唔走啊？你衰狐狸仔啦！我哋就走唔甩噶啦！我哋先將啲石頭放入個袋裏邊。係噃。瞓咗一覺，好舒服啊！哎呀，個肚有啲餓添。頭先咧，同住喺樹嗰度食兔仔肉。咦？隻兔仔好似做咗咁多咁嘅。媽媽為咗同你老人家慶祝生日，我預備咗美味嘅佳肴啊！有乜好嘢啊？你媽媽你睇下，就放喺袋入面，係一隻肥肥白白嘅兔仔啊！兔仔肉好食啊！今晚我哋兩母女就食
食一餐豐富嘅兔仔肉啦。媽媽，你起火，我擔水。